太太，李小姐，你俾我有事啊？我知你丈夫出咗事，姐姐入咗醫院，睇有啲咩可以幫到你㗎？我諗保險啲嘢慢慢先傾啦，好嘛？我而家好亂，我都想靜下。唔該你啊。我知你心情一定唔係咁好，但發生咗咁多嘢，我諗你都等錢使㗎嗬。好啊。李太啊，其實咧我就唔係話好識講嘢，不過如果你有咩需要嘅話，除咗保險之外咧，你都可以同我講㗎，冇乜所謂嘅，我會幫你嘅。坐啊！唔該晒。唔好客氣啦，點都叫一場相識。嗱，呢個全部啲資料咧，你可以慢慢睇㗎。呢份係你哋先生嘅，呢份咧就係你仔仔嘅。有咩唔明你可以隨時同我講，我逐個幫解釋俾你聽。等我嚟，我去開門啦。你坐啊，專心睇得㗎。你嚟做咩？我問你嚟做咩啊？差人做嘢啊！保險公司嘅要嚟做嘢咯。我冇阻住你。哎呀，你都幾冇禮貌㗎喎！我唔開門你，邊個開門俾你啊？即係當正屋主咁去。黎太你好。多謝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循例咧上嚟睇下黎生咧有冇啲咩剩低俾我哋，有啲咩線索咁樣。好啊，隨便。唔該晒。阿黎太啊，既然你有嘢忙嘅話，我就走先啦。資料上面嘅嘢咧，我全部留低喺度，你慢慢睇啊。有咩唔明嘅話，你就打俾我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好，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唔好行住啊！阿師奶，你睇下呢個市民咧個手袋會唔會攞走咗啲咩證物？我良好市民嚟㗎，我啲手腳好乾淨㗎。師奶你慢慢摷下，唔好俾人冤枉我啊！呢就係你一罐粉。小資啊！哦，正嘢嚟嘅，冇嘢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幾時咧都咁口臭。你係識佢已經知啦。走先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！呢個仔真係好中意電單車㗎嚇。就咁先累死佢。嗯。嘢啊！點解住晒啊？唔係啊！你嚟到旺角你唔係你落咗旺角買你今次㗎嘛？我要食嚟，我真係話。好似冇㗎啦！你唔好食就大檔嘅話，嗰度再驚咩啊？嚇！你得人痛唔痛都有嘅。冇啦，留翻一個俾我。傻咗好啦，嗱，佢嗰啲真係暗瘡嚟㗎啦。以為史 Sir 唔舒服啊你啊？嚇！飲啖嘢先啦，阿史 Sir。有咩事咪慢慢講咯，嗬。慢慢講咯。慢慢講啦，我哋聽。大哥大姐你幫幫手啦！黎昌個 file 開咗好耐㗎啦，真係弊家伙，明知道包粉唔見咗又揾唔翻，上頭話叫我死都死翻包粉翻嚟啊！哇！瑪麗好多 coupon 喎，喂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？唉，衰咁，俾張早餐 coupon 你啊！唔使唔使，我想你幫佢交通部 check 啲嘢啊。係咧，你買咗咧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咧就買多份。保險呢樣嘢咧真係冇人話嫌多㗎，喂，點會咁黑仔？鑊鑊都係我㗎，衰得咁緊要嘅啫。賊仔！你都幾得閒，冇得閒無事幫我起花名嚇。還翻我包朱古力味嘅營養粉俾我。咩？我包朱古力味嘅營養粉你換咗，唔好扮嘢啊！我換咗你朱古力味？我呢包分明就係白色㗎啦，我明明係啡色嘅，你唔好話我聽呢包係啡色啊！仲有呢一杯嘢啊，沖我出嚟變成咁嘅色，你當我色盲啊？
你份人都算衰啊！明知自己天生排骨上啊，點樣增肌都唔會有肌啊！而家就俾我飲，等我變肥婆，同你一樣攬住死，豈有此理啊！好俾媽媽粉我啊！咁都俾你捉到。哦，想呃我 B， 你真係啊，亂嚟嘅你！咪有電話我鬧死你，我話你聽。Hello，Phoebe。哦，黎太啊！而家見啊？而家唔得啦，同埋啲文件咧，我擺晒公司嗰度啊，所以而家咧我就咁解釋俾你聽，唔係好清楚㗎。就聽日啦，阿黎太啊，係啦，聽日，好，拜拜。哎呀，使唔使咁急？Phoebe，我答完，有冇傾啊？你話我同佢好傾啊？我同佢絕對唔會有好傾嘅日子㗎，話你聽。佢換我包粉啊，整一賊仔啊！Sorry 啊，你冇黎太啊！黎太啊，隨便坐。呢邊啊，唔使客氣嘅，嚟啊！啲資料咧就全部喺呢一度。係啦，係呢幾份啊，嗱，唔好客氣。你慢慢睇啊！如果有啲咩唔明嘅話，我可以即刻解釋俾你聽㗎。嗱，呢份都係冇啦。你唔飲啲嘢啊？我斟俾你啊。唔使啦，我個門都係客嘛，順便我都想沖啲嘢飲。你睇啊，你睇咩唔明啊？如果唔明嘅話咧，我會出嚟解釋俾你聽㗎啦。黎太，你咁夜嚟揾阿呂祥，阿李小姐就為咗呢罐嘢係嘛？我諗呢罐嘢唔係你要揾嗰罐嘢，你要啲安非他命喺度。黎太，我有啲嘢咧想同你證實一下嘅。你咁夜上嚟攞翻啲安非他命咧，我覺得咧有兩個可能。第一就係一係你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拆家，一係咧就。其實你唔係咁想害人嘅，係咪？唔好意思啊，想問一個問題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阿麗昌係一個神棍，同時係一個毒品拆家，仲逼啲少女去賣淫。但係佢賺翻嚟啲錢咧，就用晒去栽培你哋個寶貝仔阿麗立志。做老豆嘅明知自己做啲揦渣嘢，就梗係唔想俾個仔知道啦嚇。所以10幾年嚟，你兩公婆用盡一切方法嚟到保守呢個秘密。但係黑同白係有接觸點嘅。麗昌買咗部電單車俾你嘅仔，而呢部電單車就令到你嘅仔識到阿 BB 玄天聖教嘅信徒。佢哋真係拍拖啊？本來我都唔知嘅，係嗰日我跟蹤阿 BB 去到砵蘭街，佢睺個馬夫唔為意咧，就自己靜雞雞走咗去。於是我就跟住佢，原來佢約咗一個揸綿羊仔嘅男仔，佢可以為咗一個人唔去傳教。咁呢個人同佢關係一定好密切，嗱加埋咧佢哋嘅頭盔上面有一對襯到絕嘅貼紙，我肯定呢個揸綿羊仔嘅男仔一定係佢男朋友。後嚟我喺麗立志間房亦都發現有同一對嘅頭盔，亦都貼咗同一款嘅情侶貼紙。我開始懷疑阿 BB 個男朋友就係你個仔，於是我揾啲同事去交通部查下，就發覺你嘅仔原來係新牌仔嚟嘅。咁佢既然明知道唔可以載人，係違法嘅，佢都去載嗰個人，嗰個人應該係佢女朋友，亦即係阿 BB。我諗麗昌都估唔到會咁巧嘅，自己手下一手栽培嘅神女，竟然同自己嘅寶貝仔拍拖喎，係咪衰？我哋手頭上咧有啲口供，黎太就係證實咗當你個仔去接個 BB 走。當時阿麗昌係禁止嗰啲人去追你嘅仔，但係好快翻轉頭咧，佢就揾人去刮阿 BB。我諗佢當時心裏面真係好嬲，佢當正阿 BB 就係殺咗你嘅仔一樣。呢位 BB 咧，嚟睇下而家佢醫學報告出咗嚟，佢身體裏面有好多安非他命嘅成分，亦都有好多瘀傷啊咁樣，應該係阿麗昌做。咁究竟點解麗昌會跌咗落街？
你收聲啦！佢係逼㗎咋，佢俾齊家哋呃㗎咋。牛命想撳得牛頭低咩？佢話被逼你都信嘅，你都唔係好人啊！阿志撞咗車，我第一時間就係揾阿昌。阿昌，你做咩你夠啦！你傻咗你！你唔好再害人啦！你放手！個仔已經被害到入咗醫院啦！你講咩話？個仔撞車入咗醫院啊！個仔入咗醫院啊！係佢害一支咁啊！我殺咗佢！殺咗佢！其實係你自己，要你係安安靜靜嘅喎，你唔會害到個仔咁樣嘅，你快啲放手，我唔會俾你再害人嘅。你行啊！唔好啊！你放手！你害死人啊！你咁樣會報應喺個仔身上邊嘅，你放開佢！走啊！我唔想包毒品再害人，我唔想我仔有報應，所以我想毀滅咗佢。又會知道包粉喺阿黎太度嘅嚇。當日化骨龍同我哋講過，黎昌喺佢嗰度搶咗包粉，我哋去神壇又揾唔到，最大嘅可能咧就係俾個兇手攞走咗。於是嗰日我就去黎太你屋企，想話揾啲線索。啊！竟然俾我喺黎太嘅廚房度揾到嗰包朱古力營養粉。直到頭先我喺健身室，我聽到你話我換咗你包粉，我乜嘢都明晒。我仲聽到你哋講電話，阿黎太好堅持要嚟揾你。黎太你咁堅持，一定係有啲嘢你唔見咗，你好想揾翻，亦即係嗰啲安非他命。咁係證實咗我嘅推測，換咗包粉嘅人係黎太嚟。我唔係驚坐監，我罪有應得，我抵死。我只係擔心我坐監嘅時候冇人照顧我個仔啫。如果你當日喺神壇唔係手多多攞走包安非他命，又或者你今晚唔上嚟嘅説話，我哋根本拉你唔到。你唔想害人，但係就出賣咗自己。我唔想我仔有報應，佢受夠啦。師奶，媽媽，媽咪，媽咪，媽咪對你唔住，唔係，媽咪對你唔係啊，媽咪，唔係，好似啊，你好愛你啦。